嚟咗 S.H. 嘅 School Tour。咁咧今日咧我表演咗首歌 Stay True， 同埋咧我第一次表演嗰首新歌最後的夏天，有少少緊張啦，因為好似係大歌嚟，咁所以有啲即係可能即係唔知要行呢邊啦，但係唔行啦，但係做得繼續咁樣咧，有好多個緊張嘅諗法係出緊嚟啦。咁但係last 啦，整個好好啦，覺得演得 OK 嘅。跟住我覺得其實我唱慢歌啦，我發現我可以有唔同嘅，即係好似同快歌同埋慢歌唔一樣唱法嘅嘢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嘢啦。咁呢首歌係未派台嘅，大概應該係下個禮拜就會好快嚟嘅啦。我咧今日咧即係我一開頭咧就以為即係可能有啲語言尖叫嗌聲啦，點知咧係最邊嘅時候咧，大家聲咁樣咯。我今次咧拍咗我自己卡啦，跟住我開心啦，好多人都入場啦。咁我諗下次應該都會再唱我首新歌同埋 Stay True 嘅。